我好記得咧，25年前咧，我就曾經俾人送過去沙田醫院嘅精神科嘅病房。咁當時咧，精神科又冇而家咁普遍啦，啲人咧就覺得你有精神病就覺得你係青山嗰堆嚟嘅。其實我哋就唔會傷害人嘅，只係自己身體發出一啲嘢令自己唔舒服嘅啫。咁但係人哋唔理得你咁多噶嘛，有咩事就送你入去。我記得第一次入一啲病房嘅時候咧，就係一間房啦，入邊乜嘢都冇嘅，所有咧都係好似電視咁樣睇到，周圍都係即係撞唔死你嘅棉花牆咯。咁你有咩要講咧，就要撳鐘，咁啲姑娘嚟打開嗰個窗口仔就問你，佢乜都唔會問噶，佢唔會去問你啲咩，佢第一時間就問你叫咩名，你幾多歲，就睇下你有冇即係個精神狀態答唔答得出咯。咁後期咧就轉咗我去大房咯，咁跟住咧嗰啲情景令到我一生難忘啊。咁當時咧嗰度我去大房啦，咁有個醫生啦，咁仲有我啦，咁咧當時咧我就好掛住我啲仔女啊，成日要求要俾啲仔女嚟見我啦，甚至我要打電話去俾啲仔女啦。但係呢啲醫生咧，佢都日見夜見，佢都冇乜感情噶啦嚇。咁咧我就最後又要我哋等啦，天光啊等到天黑先俾我去打個電話啦，跟住又排晒隊啦。每人咧都係得2-3分鐘俾你講啦，邊度講得咁多啊？所以我就日喊夜喊，情緒就更加差。同佢哋講嘢，佢哋咧就隔到老鏈咁遠嘅嚇，譬如佢哋會有一條線喺一度啦，咁然之後你講嘢咧全部要高呼嘅，好似嗌救命咁同佢哋傾偈嘅。例如咧，我話我想打電話啊，咁樣咁就嗌好似唱山歌咁話俾佢聽咯，佢就乜都反對嘅，令到你嘅情緒係更加唔好嘅。咁因為明嘅，佢都驚呢個病人唔知咩料噶嘛，突然間衝埋去咁樣塞獲佢，咁點搞啊？所以佢哋係有條線喺中間嘅，如果你衝埋去咧，佢都仲有得避咁樣。所以我哋係明嘅，但我見完呢一次之後咧，我覺得啲病人都好慘，有啲咧就係讀書讀到傻，有啲就炒金炒樓炒到癲。咁我見到佢哋咧，我就唔想好似佢哋咁樣，所以我嘅表現係非常之好。點解咧？我因為務求要快啲出去啊，因為翻屋企我先知道見翻啲仔女，先至能夠令到我安穩咯。但係咧當時嘅情形真係生不如死嘅，所以喺呢度奉勸大家啦，即係如果有咩唔開心嘅嘢咧，冇人會救到你噶，只有你自己救到你自己噶，請你謹記啊！